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菜式呢，我相信大家行街市嘅時候都會見到呢兩種主要嘅材料。呢個就係芥末炒牛肝拌忌廉芥蘭頭啦。嗱，講個材料先呢，芥蘭頭切咗條嘅，雞湯、忌廉、牛肝、牛油、白酒、芥末子醬、番芫西碎。嗱，輪到個做法啦。嗱，首先我哋喺個平底鑊裏邊倒入雞湯同埋忌廉，開咗個火。嗱，煮滾佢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入呢個芥蘭頭啦，落少少鹽調味，開大個火煮佢大約係3-4分鐘到，煮到嗰啲忌廉呢收汁變咗結結地呢，咁就得噶啦。嗱，我哋熄咗火擺埋一邊備用。嗱，喺另一個平底鑊裏邊，而家我哋落少少牛油，煮溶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入牛肝粒啦，落少少鹽同埋黑椒碎調味，開個大火炒佢1分鐘到，之後呢，我哋可以加入白酒同埋呢個芥末子醬，亦都係用大火煮佢大約3分鐘，煮到啲白酒揮發晒、收晒汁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嗱，而家我哋喺個餐碟上面呢，首先就擺咗呢個忌廉芥蘭頭先，跟住再放上炒好咗個牛肝，最後灑上少少番西碎，咁就得噶啦。嗱，呢個餸菜呢，如果大家唔中意牛肝嘅話呢，可以轉用豬潤，亦都一樣得嘅。